唔係下年。啲機咧係俾你啲 top 色嘅相機咧。
反應快好多。因為佢啲快咧反應快好多，即係你而家個波根嗰度自強嗰啲咧，你撳咧佢都要難少少，都要打。影翻成你嗰啲機體。因為你一定要可以部機可以俾你校到快門，即係快門速度同光圈，一定要俾你校到呢啲嘢，你先影得靚。即係機仔都影到，但係個效果唔好咯。即係你係啊，你捕捉到即係你影煙花咧係上到去一爆嗰嘢，係啦嗰嘢，即係你唔好等嗰啲煙花墜落嚟。嚇？你等啲煙花墜落嚟咧，個煙花唔靚。Albert Bonnie 呢度緊喎，我可以學啊！求其而家一個，係啊，好似行來去咯。佢一學嘛，但而家睇到歐啦 ，good eye。嚇？做咩事啊？哦，啱啱嗰個。唔係，等12點11.3我。唔係佢唔走就 OK 啦。唔係佢唔走就 OK 㗎啦，係嗰個。喂，跟住。總之我俾咗你啊，你㗎啦，你自己諗佢點啦。Kevin，你個波，都係記得要。